分開咗之後，麥兜開始游水，話自己要健康啲。佢唔係去游泳池，而係去咗海灘。救生員就問啦：你咁耐都唔落水嚟做乜嘢啊？麥兜坐喺沙灘上面就講啦：等潮退啦。救生員就笑住咁講啦：你想見到啲咩啊？真相啊？麥兜就笑住咁答：我想睇下我哋喺沙上面寫嘅名仲喺唔喺度啦。有日佢終於落水啦，佢唔係游水，而係潛落海底。佢浮返上嚟，拎住一個生咗鏽嘅密碼鎖，係佢哋拍拖嗰陣喺便利店夾公仔夾返嚟嘅。佢苦笑咁講：原來鐵都會生鏽㗎，難怪承諾都會變啦。佢返到屋企，將呢個密碼鎖放喺門口嘅膠袋入邊。個膠袋上面寫住：有日如果你返嚟，我仲記得密碼係你生日啊。